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Harping on Music 嘅 channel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好多入門嘅朋友同埋已經係練緊嘅學生咧，都同我反映擔心彈豎琴一路練落去咧，手指會好痛喎。咁呢個咧都係不能避免嘅一個過程嚟㗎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就喺坊間揾到五花八門，話俾我知我可唔可以咁樣做，避免手指痛啊？咁其實咧，一路練落去咧，可能當初係會起水泡啦，會起血泡啦，同埋起疹嘅。咁佢哋揾嘅小工具咧都幾得意。咁我喺出邊都買到嘅，係啦，我俾大家睇下咯喎。包括咁呢個係一個膠布嚟嘅，佢個質地係好薄同埋好柔軟。咁而且嗰個彈力都幾好嘅。好，我搣少少俾大家睇下，係咁樣樣。一邊咧就係有膠水嘅白色面，另一邊咧就係肉色嘅。咁我而家咧二手指已經黐咗啦。我哋試下彈下用有貼膠布彈豎琴線嘅效果，同埋冇用膠布貼豎琴線，貼住手指去彈豎琴線嘅效果。冇黐膠布，有黐膠布。咁咧膠布咧，我都覺得係比較容易聽到嗰個分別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好處就係咧透氣度高，黏貼得好緊密，同埋咧佢有抗菌嘅作用。即係話如果你有少少傷口，真係需要用膠布封住嘅話咧，咁呢款膠布咧係好好嘅。但係咧因為頭先所講啦，彈琴我哋就唔會有工具啊，或者係外來嘅物件咧加諸喺手指上邊咧，去為咗方便彈琴啊，或者係減低痛楚嘅，係啦。好，第二樣嘅小工具咧係學生影相俾我，跟住我買到啦。係呢個手指套。咁咧佢嘅指引咧就係咁用嘅。呢個手指套咧有一邊咧就係厚身啲，另一邊咧就係薄身啲，即係矮身啲。sorry， 矮身啲。咁咧就建議咧高身啲呢邊就喺手指肉度，矮身啲嗰邊咧就喺手指甲嗰邊。咁咧我跟佢呢個建議咧去咁樣樣穿住。我哋又試下彈，左手係冇指甲套嘅，冇指甲套嘅。好，跟住我用右手有指甲套，我做多一啲聲量。好，我咧感應到咧就係當好強力，俾咗好強力嘅壓力個手指套再去彈條線咧，佢係唔順暢嘅出嚟嘅聲音。咁所以咧呢件事係唔可行嘅。咁細聲都 OK 嘅，係啦。然而佢最唔可以使用嘅餘地就係佢係線落嚟。你每彈一次咧，拎翻起手指出去線離開線嘅時候咧，佢個指套咧好想線出去嘅。咁呢個唔係我哋彈琴想要去處理嘅一件事情嚟㗎嘛。根本冇手指甲套咧就唔會處理。所以咧除咗破損咗手指有傷口之外咧，咁我覺得都唔會用任何附加嘅嘢喺手指度啦。咁樣樣先至係嗰個豎琴彈奏嘅最 raw 嘅事情啦，就係用手指去撥動條弦線。希望俾一個心理準備，大家喺學豎琴嘅旅程上邊咧，開心愉快。多謝。